Hello，艾菲，你哋有冇媽媽手咧？媽媽手係好常見嘅痛症，但唔一定係媽媽先會發生。每個人過度使用手都可能會造成呢個情況。媽媽可能抱 BB 嘅時候屈住手腕，又或者用錯力，都會造成呢個問題。久而久之就會越嚟越嚴重。日常又不斷過度重複咁使用手臂呢啲肌肉，筋膜根本就冇辦法休息同修復，導致軟組織嚴重發炎。咁可能就會造成手腕、拇指、虎口、前臂等等嘅部位疼痛。大家可以用以下嘅方法嚟檢查有冇媽媽手：將手臂向前伸直，拇指收埋喺掌心，其他4個手指捉實個拇指，然後4指用力向下壓拇指。如果覺得手腕關節痛，就有可能代表你患上媽媽手啦。以下係幾個媽媽手基本治療同預防運動：第一，手腕關節運動，先張開手指，再握拳收埋，不斷張開收埋，重複5次。然後逆時針同埋順時針打圈圈，伸展手腕。2，反將手指伸展，將其中一隻手指尖向下，手掌向前，伸直對手，然後另一隻手將個拇指拉去自己身體方向。我哋維持10個呼吸，你會感受到由手指公拉到上去手腕、前臂、膊頭甚至頸部。再進行另一邊。呢個簡單動作已經可以舒緩媽媽手。下條片會繼續教大家多幾個動作放鬆肩頸背。